以前我喺市政處做嗰陣時咧，我就逢係星期六、星期日咧，就即係有個即係攞到個牌咧，喺餅店門口嗰度喺度擺賣。嗰陣時都好多人賣喎，我又唔係淨係要種呢個盆栽賣嘅，就有其他嘢嘅，有啲即係工藝品啊，乜都有噶。啊，賣下啲花樽啊，嗰陣時係90幾年尾啊，差唔多回歸嗰陣時，就好多葡人中意呢啲嘢喎，佢哋喎中意即係盆栽、盆景啊嗰啲啊，啲樹景啊，彎彎曲曲，我哋中國嗰啲嶺南盆景，佢好中意喎，佢識得欣賞喎嗰啲人喎，就買好多翻去喎。哦，有啲又買啲工藝品啊，即係回歸佢哋帶翻去葡萄牙嗰度啊嘛，我哋做紀念啊可能啊嗰陣時，特別好生意嗰陣時係98、99嗰陣時好生意。後尾一到咗佢哋走晒之後就淡啊，嗰陣時我見拎出去賣多數都係不如理想啊。而家唐先生已經退咗休，但係仍然每一日都返到去由父母一手開墾嘅種植園，悉心照料植物，等呢一片土地繼續充滿生機。我樣樣都有㗎啦，即係逢係少啊、罕有啊、靚啊嗰啲，或者容易種啊嗰啲我都種啊，真係樣樣都種啲啦，甚至蘭花啊嗰啲我都會種啲㗎，即係樣樣都有咁啊。每樣都種啲即係比較好啲咁咯。嗰啲盆景啊，我都好中意啊，同埋好多即係嗰啲葡國人啊，好中意嘅真係。佢哋中意我哋中國嘅嶺南盆景啊，即係彎彎曲曲啊嗰啲啊，嗰啲茶樹啊、松啊嗰啲啊。當時我都種好多喎嗰陣時，即係佢哋中意啊，甚至都唔使拎出去，佢夜晚半夜都走嚟嗰度揾我嗰陣時。製作盆景唔單止係一門技術，更加係一門藝術，需要學習同埋欣賞唔同風格嘅盆景設計，先至可以創造出多姿多彩嘅作品。即係我每日都上網啊，嗰度有園藝睇㗎，啱晒我。嗰時我睇到啲外國人同埋啲菲律賓人啊、啲南亞人啊，佢哋都會做我哋中國嘅盆栽啊，呢啲啊，美輪美奐啊，係中國式嘅喎。有亭台樓閣啊，小橋流水啊咁啊！我以前種嗰啲咧，啲葡國人中意嗰種就係嶺南盆景，就冇呢啲嘢啊，即係至多係擠幾嚿石落去啊，冇石山嗰啲喎，淨係咁啊彎彎曲曲啊，嗰啲松樹啊、福建茶啊呢啲啊。但係我睇到佢哋我點解外國人都識得咁砌我哋中國式嘅盆？佢叫好似英語嚟㗎，bonsai叫做 bonsai，我哋叫盆景啊。我睇到真係好精彩啊！嗰陣時我又諗啊，我話我哋中國嗰度咁多名山大川啊，可以將佢製出嚟啦，縮影成一個盆。好多中國嘅名山大川啊，即係呢個廬山啊、泰山啊嗰度好靚嘅真係。我想將佢即係縮影啊，即係做一個好似呢啲咁咯，呢個盆景啊。都好少人嚟買啊！有啲即係喺附近住嗰啲人啦，有啲喺石排灣啊嗰啲甚至有啲揸車嚟嗰度，但係冇乜人，一個月都做唔到幾多我哋，甚至有啲葡人都有少咯，或者有啲即係葡籍嗰啲土生啊嗰啲，佢哋都好中意呢啲盆栽。